去1年的爆粉合集，以下哪条能成为年度最佳呢？2017款 S400。哇，唔講得笑喎！你叫我阿鵬哥得啊，盧海鵬啊？阿鵬哥啊，咁你試咪先啦。好啊好啊，盧海鵬試咪，地路。口吐芬芳你真係啊！啊，個頭髮有執毛，粉紅色嗰個叫咩啊？我當住呢個藍天白雲。係冇錯，藍天白雲。你有被辦嘅資格，都係一種榮幸嚟嘅。係冇錯冇錯，阿龍基哥，我同佢同期出道啊嘛。好，有啲驚。舊年4月份上架，吉利熊貓 mini 啊，我老婆博士嚟噶 ，IQ 好高嘅，只不過就係蠢咗啲啫。佢研究污水處理完再唔知點，我聽唔明。哇！乜你儲得到啲咁勁嘅老婆嘅？靚仔咯。新年流流唔想講粗口啊！高中同學嚟噶嘛，咁高中嗰時大家學歷一樣噶嘛，係咪先？高中嘅時候，畢咗業之後，咁你成為咩事咧？佢有博士啦，我男士咯。吓，23年奧迪 A6啊，做嗰啲豬肉供應嘅。你賣豬肉嘅？你係咪叫阿榮啊？有個榮字。都話噶啦，賣豬肉嘅都係叫阿榮嘅。你係咪有個拍檔叫阿炳？係咪叫賣魚勝啊？阿炳就唔有，阿勝就有一個。我都話係噶啦。賣得豬肉嘅應該都有賣菠菜嘅，係咪叫阿蓮啊？阿蓮就冇有嘅。好快我個拍檔都俾你講齊出嚟啦。睇晒你家族，睇晒市場入邊。瑪莎拉蒂的吉博利210雙牌，我保證啊，你哋從來未見過一個咁嘅人。咩啊？甚至乎你判斷佢唔係人。咩啊？長頭髮，五官端正，腳粗，皮膚黑，手短，背脊起角。死得！我頭先有冇講中？喂，呢個好好玩，呢個女仔。上幾日奧運嗰度產生一個射擊嘅銀牌，插住袋揾到佢，再次熄燈。佢仲要單埋眼喎，人哋。我呢個靈魂好有趣。料到。第3次熄燈，都有少少特徵嘅。少少。你哋有見過哥斯拉彈琴啊？我唔信你咁靚喎。多謝你啊！熄燈。你咩嚟啫？你彈琴咪彈琴啦。你理得我啊！哎死啦！第5次熄燈，佢有少少變態嘅呢個人。唔好意思，你唔好咬我啊！粉紅色哥斯拉啊！冇咁啦。我想問你，衰仔，我頂你啊！初仔啊，馬去即初仔啊，衰仔啊，初仔係。我發收噶噃，皇冠38000公里，13歲啊！咩啊？13年噃，38000。今日308000。38000咯，哎呀，38000。嗱，食308000，食38000。咁咪308000咯，即係。嗱，係30萬，58千萬。呢條影視，為一隻3，一隻8，3隻0，好新噶喎。你幾時調？18年年底個雅閣，初仔係我啊，初仔。喂，點稱呼你咧？我姓張啊，初仔係我停車啊。我走先啦，你交俾你。你試下，你坐低過嚟。你喺邊度打過嚟啊？我喺深圳打過嚟噶。我覺得我要保安啊！阿銳，好凍。你平時有睇我哋節目嘅係咪啊？有啊，我成日睇，關注你好耐噶，我中意你噶。我哋嘅車友咧，佢好想知道個車主係點嘅樣。車主好靚仔，好靚仔嗰啲。佢哋想睇睇你個樣喎。
唔好啦，人多啊，真係好閪靚仔嗰啲咯，即係好知嘅，好有品味嘅。咁我同阿國你收唔收啊？我唔係車商嚟嘅。近排嘅個價可能有啲出入，你先我單身啊，我單身啊。哎呀，好可惜我唔係喎，我唔係啊，係啊，真係，我哋兩個都唔係啊。你想唔想同我做朋友咧？已經係朋友啦，關注咗就係朋友噶啦。好啦，好，多謝，拜拜，拜拜。拜拜。